嗱，最近咧有好多啲街坊同埋粉絲都話要過嚟佛山呢邊旅遊嘅。本身佛山咧就係一個熱門嘅旅遊城市嚟嘅，由於又撞啱到係放暑假，小朋友過嚟一齊玩嘅。有位粉絲黃小姐喺中山過嚟嘅，話想揾條好有特色嘅親水手鴨。咁我同佢講啦，可能冇咁快嘅。嗱，由於最近啲貨比較多啲，譬如話喺度成個禮拜嘅，唔使急，最緊要係有特色，咁就啱啦。我度啱啱好有一手好有特色嘅，依家即刻同大家過去分享下。嗱，咁我就幫佢專登同佢 cut 咗呢手好有特色嘅親水翡翠手鴨嚟嘅，你睇，你哋緊張睇唔睇得出嚟咧？我依家同大家簡單講解下啦。嗱，親水你哋見得多啦。嗱，好似呢種帶有耍根嘅親水，而且仲係耍根都點綴得好靈動嗰隻嘅，大家肯定未見過啊！你睇啲點綴得幾靈動，哇，真係越睇越靚。嗱，咁黃小姐咧，佢又睇啱咗呢隻比較耍根比較多啲嘅，咁佢又即刻就落咗訂啦。佢我即刻就同你講啦，你交俾老夫子可以放1萬個針，即刻就同你起貨。哇！你睇嗰陣時報灰嗰陣時咧，我仲驚嗰啲耍根走唔出嚟，你睇，依家成個認出嚟，啲耍根幾靈動，真係越睇越靚。嗱，就能夠買張砂紙拋光啦，拋完光出嚟啲效果仲靚應該。依家仲未拋光都已經係咁啦，即刻落去拋光。哇！你睇啲亮光出嚟係咪好搶眼咧？嗱，成條手鴨嗰啲耍根點幾靈動，啲綠色又鮮豔。搞掂，大能整埋個內圈先。嗱，啲紫色雖然唔係好濃，但係依然都好搶眼嘅，一眼就睇到係紫色嘅。依家啲光粉已經呈現晒出嚟啦。搞掂，即刻攞過嗰邊睇下效果係點樣。哇！你睇下起完貨之後，係咪同你一樣咁靚你咧？你睇下咁溫柔嘅紫色，加低隻幾抹淡淡嘅果綠色，俾人睇起身咧好清新淡雅嘅。尤其是嗰啲耍根點綴得幾靈動，你睇下個底妝係好乾淨嘅，但係成手一定好顯膚色嘅。嗱，依家同大家一齊睇下自然光，幾時夠真實。哇！你睇下喺自然光啊，你睇下嗰啲紫色一啲都唔失色嘅，依然都係淡淡嘅紫色，因為啲種夠晒老啊嘛。你睇下個抹綠色幾鮮豔動人，呢啲耍根點綴得幾靈動，成隻鴨睇起身咧真係好有特色嘅。好有品味嘅。嗱，好似呢種帶有耍根嘅親水翡翠手鴨咧，喺老夫子工場呢度做好多嘅，即係如果各位街坊同埋粉絲睇啱中意嘅，就同老夫子單翻聲，我要一隻，即刻同你哋安排。